歡迎大家收睇《放眼馬世界論戰》系列啊！今個星期六嘅晚上咧，杜拜嗰方面咧將會舉行超級星期六賽馬日㗎。咁嗰晚咧，將有7場賽事轉播嚟香港啦。喺當晚嘅7場賽事裏邊咧，有2項係1級賽嚟嘅，就係呢個麥通第3輪挑戰賽啦，同埋傑貝哈特錦標㗎。咁啊，今集嘅主題咧就會圍繞住呢2項1級賽事同大家分析下㗎。節目開始之前，當然要預埋我2位拍檔出嚟一齊傾啦嚇。豪仔駱永豪、豬仔朱振輝㗎，大家好。咁啊，嚟到杜拜啦，熱辣辣嘅地方啊嚇，咁啊跑道咧，我哋固然都知道幾特別嘅2條唔同嘅跑道嚟嘅。不過講跑道之前咧，我就想講翻我哋舊年咧遇過嗰啲經驗咧，哇！真係，因為點解咧？我哋一定要考慮清楚就係話，究竟杜拜超級星期六賽馬日咧，即係嗰個嗰啲賽事嘅意義係點啊？呢個好重要啊，因為啊，咁雖然話有1級賽啫，咁但係究竟係咪真係直接影響到杜拜世界盃嗰個即係一路個編排會係咁？實際上嚟睇咧。上年先至開始轉1級賽啫嘛，係啊，之前其實都係2級賽嚟嘅嘛。咁我哋都研究過呢個課題，就到底係為名啊，定係為咗咩利啊，定係話係咩咧？其實利嘅話，好低獎金嘅，唔係好都唔會睺啊，唔係好利，即係唔多利嘅根本就。其實咧呢個問題咧，我就覺得咧，就算喺舊年咧，即係未轉為1級賽之前咧，其實都已經係發生㗎啦。咁但係咧，冇諗過舊年咧升格咗為1級賽之後咧，嗰個問題依然存在，甚至乎仲嚴重咗。我都覺得係。不過我諗咧，正如朱姐所講啦，你始終咧，你30-40萬即係呢個美金嘅總獎金，同跑到正本戲嗰陣時1000萬、500萬嗰個美金嘅總獎金，實在距離太遠，差得太遠啦。咁同埋咧，即係我哋都睇到咧，好多啲馬咧出到嚟，你諗住咦最近跑得好喎，我估翻佢，咦應該都會好啩？哇！原來好多時係兩回事嚟嘅喎。唔知係咪摸通咗呢一點咧？嗱，往年我都見到都幾多嘅外國參戰馬會作為一啲熱身賽啦咁樣樣啊，以呢場賽事為主噶嘛，譬如你話跑杜拜免稅店杯嗰啲，會跑呢個傑貝哈特錦標，係咪？但係點解我哋好似近呢1-2年好似係少翻啲，反而就多咗佢哋自己嗰啲遊陣營啊，唔同嘅顏色衫都好啦，咁都係嗰個陣營。好似你望落越嚟越多添啊，而家係啊！我諗咧都醒㗎啦，即係如果你太早嚟到嘅，你喺呢啲第2輪啊、第3輪啊嗰陣時，你咪遇到即係2個陣營啊、黃藍陣營嗰啲次級對手嚟蹂躪你咯，夾擊係啦。咁跟住到正本戲嗰陣時，咪佢哋嘅主力部隊啊，係啦，咁咪嚟同你冚過咯。而即係佢有半隊後備，依家放住隊後備出嚟打啲正選都未出嘅，哇！咁要小心啊，大家就要認真考慮下。嗱，我哋第一節咧先講個麥通第3輪挑戰賽先啦。呢場賽事咧一直都係視為㗎啦，呢個杜拜世界盃少少咁啦，前哨戰咁啦。跑嘅咧膠沙地賽道嚇泰佩塔嘅，咁究竟個賽道形勢係點咧？即刻畫幅圖俾大家睇下先。呢個2000米嘅路程咧，咁其實都喺看台前就起步嘅，咁啊有啲似香港，不過咧因為佢個圈係再細啲，所以咧就會有一個大概係250零米嘅 run in 啦，咁啊先至入第一個彎啦。入去之後咧，咁就會兜一個圈就翻嚟嘅。我哋都普遍見到啦，開咗即係呢個美丹馬場之後咧，前領馬係幾着數。係啊，我諗係個燈光都好大問題。嗱，其實美丹馬場咧，即係舊年我直頭去過現場啦。咁啊嗱，除咗話嗰個馬場嗰個闊窄啊、燈光啊，或者嗰個賽，其實因為我都覺得佢同佢個氣候都有啲關係。因為長年咧嗰啲陽光就好猛烈嘅，咁一路曬落去跑道咧，日間咧其實個跑道咧熱㗎，你隻腳或者手摸落去辣㗎，根本就係。咁咧，就算你灑水都好啦，啲水好快蒸乾晒嘅，即係話長期咧個跑道咧係傾向乾啲嘅，咁話齋啦，你一跑快地泰佩塔好草地都好啦，咁你帶頭馬幾時都着數啦，有速度啊！我最記得舊年咧，即係跑到杜拜世界盃嗰時，係咁問浩然：喂，有冇沙塵暴？現場有啲即係風，即係嗰啲叫風沙咁啦，風沙咁啦，但係沙塵暴就好彩冇出現嘅，如果唔係都幾大件事啊！喂，你沙漠地區實係咁樣㗎啦，所以點解要跑夜馬？嗱，夜馬咧燈光嗰方面咧又係天然嘅問題嚟嘅，亦都冇辦法去解決嘅。咁你即係你跑正本戲嗰陣時，就可能會即係聚焦啲啦嚇，咁亦都咧就跑啲即係冇疑難啊咁樣成啦。咁但係如果你跑好似預賽咁超級星期六咁樣，你可能仲要走出啲。咁其實係嘅。不過如果講翻轉頭啦，呢場賽事入面叫第3輪挑戰賽啦，咁梗係有第1、第2輪㗎，係咪先？第2輪咧都好似有幾隻參戰馬喺度再上。係啊，又係呢堆對手嚟熟口熟面，大家睇啲彩衣就知㗎啦。我哋都預備咗呢條嘅片段咧，俾大家睇睇嘅。第2輪挑戰賽係嘛？大家認下啲衫幾多件唔係藍色啊？不如，但到時今晚又再睇下，即係嚟緊禮拜6晚。咁我哋睇咗其中一匹主角先啦，獵人之光啊，紅箭嘴嗰匹啦。嗱，你睇翻你啲對手咧，衝浪小子啊，樞機主教咧，睇翻晒今次會出現㗎喺呢個麥通第3輪挑戰賽啦。咁當時獵人之光咧就喺外檔咧都衝得幾好嘅。你純睇呢場咧，啲衝浪小子啊，樞機主教咧。
完全冇得跑嘅。咁但係甚至乎咧，有隻異國勝者咧喺第四啊，啱啱衝上嚟跑第四。其實嗰場咧好受注目嘅，唔知點解全程喺後邊。但係好似幾輕鬆嘅啫喎，見到第四。好啦，再睇書基主教啦。嗱，咪睇呢場係麥通第3輪挑戰賽，舊年嘅，係嘛？睇佢跑成點啦嗱。但係亦都有世界盃嘅民主喺度喎，即係蒙泰羅索啊！咁如果你話你嚼得低佢，你咪好犀利。係啊，咁但係前面有馬走甩咗喎。嗱，冇錯呢個卡邦尼。當其時咧贏呢個麥東第3輪挑戰賽嘅卡邦尼啊！嗱，你見到呢場卡邦尼同蒙泰羅索，哇，好似爭好多個馬位。係啊，咁遠喎。係啦，你跑世界6個幾馬位啊嗰度。第二個銀塘聖景都輸好遠㗎。跑世界盃係調轉嘅。冇錯啦，所以一定要考慮清楚咧。即刻俾你睇啊嗱。正本戲係嘛？冇錯啦，前邊咧嗱嗰場就變咗係藍衫帶白鼻箍㗎，咁啊 Chestnut 嗰隻咧就係卡邦尼啊！呢個時候蒙泰羅素已經冚上嚟，好嗰隻蒙泰羅素，幾步上嚟過咗你㗎啦！啊埋邊咧係咁捱嘅咧就係順理成真啦。不過都好得意喎！呢度反先完之後咧，又再彈翻開，但係卡邦尼人哋都係追你唔到㗎，都仲以為嘅影佢唔到啊，都仲有個第二。出邊嗰田園莊主好努力㗎啦，追到過終點，爭啲順理成真都上翻嚟添啊！結果，所以都係好奇怪嘅自己條賽道啊！又係上年喎呢場啊！有個叔叔咯，長腿叔叔啦，阿聯酋打比。因為咧，如果你想睇長腿叔叔係睇呢場嘅啫，對住咁多場裏邊都冇嘢睇。跟住冇啦，佢嘅工作係做電套多㗎啦，跟住去到其他賽事。咁舊年咧，即係喺呢個杜拜世界盃賽日啦，喺阿聯酋打比佢係贏得幾靚啊！但係咧跑第2嗰隻咧，當其時咧叫楊子江啊，今日咧結果嚟咗香港。霸王神區啊，冇錯啦。咁佢贏完霸王神區之後咧，跟住係影都冇嘅，之後個表現其實都幾差下嘅。咪睇埋又係上年嗰場啦，貴寶灘啊，呢場係司馬經典賽嚟嘅。咁貴寶灘咧就都擺喺前面走嘅，不過呢場咧。我哋當其時咧個焦點都唔會放喺佢身上，因為我哋睇緊上緊嚟嗰隻聖堂嘅啫。點樣論盡法啊？前面天天翱翔走甩咗少少，本來天天翱翔都應該跑2000最好。唉，冇辦法啦。都可以，小朋友係真係爭啲係差啲咯嚇。都可以頂得到㗎。咪實住交臂啦，結果就贏唔到啦。咁啊睇住天天翱翔捧個杯。